目內容只係個人意見同埋資訊分享，唔構成投資建議。如果大家想投資嘅話，記得喺之前揾一啲專業嘅意見。Hello， 歡迎收睇 Wow 財經資訊台，我係 Wendy， 隔離有 Jason。咁今日咧，我哋有個突發嘅題目咧，都係想講下嘅就係 SpaceX 上市啊。即係其實SpaceX 上市咧，究竟有啲乜嘢係觸發成個嘅即係美股市場嘅咧？上星期五咧，其實就冧到趴晒喺度啦。咁究竟其實發生咩事咧？咁啊，我哋都要講翻啦。係我哋事前已經講過，佢係會調整噶啦。因為咧，我哋喺即係上個星期五嘅時候啦，喺星島有個專欄嘅，咁啊講咗。佢有一個回調會出現嘅，因為 SpaceX 上市啦，所以好多嘅倉位調整嘅。咁啊，我哋喺下邊嘅留言咧，都會將成個文章黐翻落去，黐翻落去嚇，打翻晒出嚟啦。咁其實咧，依家嘅情況係點樣咧 ？SpaceX 咧嚟緊6月12號就會上市啦。咁佢現時嘅估值咧係達到1.75萬億啊！哇！真係好個估值真係你前所未有地高。係啦，即係如果佢以1.75萬億呢個市值上市嘅話，佢已經打入頭10大全世界最大嘅公司。係啦，同埋咧，佢今次集資咧個份額係達到750億美金嘅，所以其實即係呢個集資額嚟講啦，都係破緊紀錄㗎啦。係啊，應該係成個即係股市即係美股市場咧非常之渴呢單嘢。係啦，就譽為宇宙最強嘅集資方案。OK，冇錯，因為都要上宇宙嘅。係啦，咁啊，我哋都要講下即係如果有啲朋友有興趣啦，即係抽新股啊。點樣抽美股嘅新股係咪？但係我覺得咧，其實咧，你唔係美國人咧，你真係好難抽到新股咧。係啦，咁都好啦，係，因為今次咧 SpaceX 咧，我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，如果大家係一個中國人，或者你係一個香港人，或者一個以外嘅美國人以外嘅其他國家人咧，係唔可以參加今次嘅抽新股。係啊，因為咧，根據最新嘅條例出嚟啦，佢即係抽新股呢一班人咧，只可以美國公民或者係美國居民，即係你有綠卡啦。係 OK， 咁其實咧，依家有好多平台都可以去做呢個抽新股呢個動作嘅。咁如果以最低嗰個平台咧，就係富達。係啦，咁富達咧佢嘅入場費非常之平，2000蚊美金啦，即係大概56,000蚊鬆啲就已經可以抽新股啦。係啦，亦都冇任何嘅資產最低嘅要求啦。係啊，因為咧即係譬如你要抽新股，美股嘅新股啦，正常即係我知啦，因為我都有呢個嘅老虎證券啊嘛。咁咧佢係要你有800萬嘅資產，即係100萬美金嘅資產，你先至可以抽美股嘅新股，但係唔係每一隻美股都可以抽，但 SpaceX 一定抽唔到啦，係咪先？今次佢就出咗啦。如果我哋香港人啊要去睇下 SpaceX 嘅招股書，都出唔到，404出咗啦，因為 ban 咗我哋，唔俾我哋睇招股書，係啦。係咁啊，同埋富達啦，如果你係美國人啦，抽咗咧都有個15天嘅禁售期，即係你一上市咧就唔可以話即刻沽嘅，要15日之後先沽。咁如果你偷雞沽咧係得嘅，但係咧富達就話到明啦，如果你偷雞沽咧2年之內唔可以再呼個 pattern 抽任何嘅新股。但係其實正常抽新股，即係譬如嗱，我咧我真係舉例啦，即係你抽呢個港股嘅新股，其實你未到上市嗰日，可能暗盤你已經走咗。所以其實我覺得即係好多美國人可能抽完之後咧，唔通佢升咗50%我唔走啊？係我自己獲利了結先啦。你 ban 我2年，咁我唔喺你個 platform 啫，大把 platform 啦，係咪？唔一定喺富達。係啦，唔喺富達咯，係啦。所以我覺得呢樣嘢係佢做嘅條款出嚟嘅啫，但係其實好多人我覺得都會偷雞嘅。係咁點解富達可以做到咁低嘅成本被抽？因為你睇翻佢成個股東嘅架構啦，即係 SpaceX 有10% 嘅股權係富達擁有啊。即係佢呢啲係叫基石投資者，係基石投資者，即係好早期嘅時候咧已經係投資咗 SpaceX。咁可能依家個定嘅上市價135蚊啦，可能富達當年係10蚊。即係佢賣俾你嘅時候，佢已經賺10幾倍。OK，其實真係揾啲人去接下貨啫。係啦，咁同埋咧，大家都會知道啦，咁低成本嘅入場啦，其實都係想啲散戶去接下火棒嘅。咁究竟呢一紮嘅散戶你講到接火棒，好似一上就即刻嚟到爆炸咁樣冧落嚟。因為呢一隻股票咧，其實我覺得係賦予咗大家好熱切去追求一啲概念嘅。係，佢就係 AI 啦，因為本身已經收購咗 XAI 喺入邊啊嘛。另外就係太空股啦，太空啦係啦。咁你話 Starlink 係嘛？即係呢一個過萬粒衛星，呢一隻股票其實喺市面上應該冇嘅。係啦，佢唔係中移動啊，佢係衛星。OK，係啦，嚟緊可能會出衛星電話。OK， 好，咁嗰個市場就可能好大。OK，咁所以其實仲有一個最重要嘅因素係咩？係 Elon Musk， 係即係3個最 hit 嘅元素加埋一齊，所以呢一隻股票咧，佢係超級高期望，係超級高期望，但係亦都係同一時間係好高風險嘅。因為佢已經係用最高嘅估值去上，即係冇乜水位俾啲
二手市場嘅投資者去賺錢㗎。係啊，即係如果我哋呢啲咧抽唔到新股啊嘛，即係落唔到去嗰個上市價嘅時候咧，就真係我都想喺二級市場去到吸納呢一隻股票，因為你頭先講話佢都1.75萬億啦，其實個市值咁高嘅時候，其實都應該一啲即係都係龍頭股嚟啦呢啲，但係唔知呢個位入係咪好咯？同埋我都俾個心理準備大家，你唔好覺得可以用135蚊可以買到第一口價，其實一開可能係已經180蚊。甚至為200蚊，係即係升得好勁。係啦，咁依家我係擔心佢好似即係 Meta 即係 Facebook 啦，上市嗰個軌跡㗎啦。當年咧即係2012年嘅時候啦，咁 Facebook 上市啦，咁亦都係市場好熱切期待啦，股價都好踴躍啦。係，但係你知唔知發生咗咩事？不如你講。一嘢就跌咯，第一個月跌，好似跌1成幾至2成幾，好似係。係15%至15%啦，第一個月上市之後。跟住3個月咧就已經唔記得幾多5成，有5成，幾時先見底啊？應該去到半年之後啦嘛。係啦，半年。但係其實你買隻股票跌足半年，其實你應該心都死啦，大佬。咁你要諗下3個月已經唔見50%喎。即係我覺得依家 SpaceX 係會向住相同嗰個軌跡去發展嘅。係。咁同埋依家就係話成個市已經係好高啦。係。咁如果佢話真係有金融海嘯，甚至有大個 B 出現嘅時候，咁其實佢跌50%。係絕對有可能嘅喎，係，但係我絕對唔會用200蚊去接一貨飯先咯。係，如果我要買，咁我起碼佢要跌到可能上市價一半，係即係可能75蚊以下，我先會開始去買。即係好似你一個感覺，即係覺得佢一定係好似 Meta 咁樣跌到一半。我一定會高追先，係啦。即係如果你高追，我覺得只能短炒，唔好諗住長揸咯。係，因為龍頭股都好，你都唔會用個好高嘅日價去買噶嘛，係嘛？係，因為你都唔知佢幾時可以升1倍。係啊，就好似香港樓咁係嘛？即係你唔會2021年好高價去買佢噶嘛？係，跌3成咁點算咧？係咪？咁跟住每一個人都覺得哇，呢個 SpaceX 已經冇得救噶啦，跌到75蚊以下，哇！黐線嘅招股價都135蚊，依家75蚊。咁每一個人都覺得佢唔 OK 嘅時候，其實可能就係一個最好嘅入市嘅機會咯。咁呢條片應該要過多6個月之後，我哋再攞出嚟。可能已經係會唔會真係見到75蚊？係啊，冇錯。咁另外再講下啦，即係點解即係佢上市之前會咁多股票暴跌啦，特別係龍頭股啦。咁其實有一個叫做效應，我喺個專欄文章都講過，叫虹吸效應。係簡單嚟講係個物理現象嚟，即係咩？呢度有一盆水，呢度有一個空杯，呢度就裝滿水嘅杯，跟住中間係條管，跟住咧就會由好多水嗰個杯咧就吸咗過去，冇乜水嗰個杯入邊係啦。咁其實個意思係代表咩咧？因為呢一隻 SpaceX 咧係好大市值，佢一上市咧其實已經進入咗10大嘅市值嘅公司入邊啦。其實好多嘅 ETF 啊或者係主權基金啊，佢要對應翻個倉位，佢都要準備筆錢咧，就買翻呢一隻高市值嘅。係啦，咁佢就要可能喺一啲比較重嘅權重股入邊抽啲錢出嚟，特別可能 Nvidia、Google、Amazon、Apple 係啦，仲有Meta 呢啲都會嘅，AVGO 呢啲要嘅，係啊，呢啲比較大嘅市值啦。咁你見到呢啲大市值嘅公司，其實個回調嘅幅度係好高噶，可能已經5-6% 至10%都有，係啦。咁其實就係抽翻筆錢出嚟，要去對應翻呢樣嘢。SpaceX 係啦。另外，除咗呢個主權基金啊、大型 ETF 啊，同埋一啲互惠基金之外，其實啲散戶咧。講緊美國人啊，係講我哋啊，即係佢哋都要沽貨去抽呢個新股嘅。即係嗱，應該咁講，上市前咧，大家咧就想攞多啲錢去抽新股。我無論你想唔想即係孖展，係啦，去到即係抽呢個 SpaceX，咁你咪沽走晒你手上嘅賺錢嘅股票，甲骨文啊、CoreWeave 啊，其他嘅即係Google 啊、Nvidia 啊、Amazon 啊呢啲，之前係升嗰啲啊，升得好急啊！你咪沽晒啲貨之後，就去買翻即係抽翻呢個嘅 SpaceX 咯。但係佢又咁講嘅，佢而家應該係鎖晒啲錢，等佢公佈你抽到幾多股之後咧，咁就應該會解凍翻呢個市咧，就會可能啲人會再去買翻其他股票。冇錯，所以其實即係嚟緊呢個禮拜啦，我哋都覺得一個比較低級嘅機會出現咗嘅。即係依家全世界都要抽SpaceX 啊嘛，咁其他啲就跌得好金啊嘛，係咪？你做短倉啊嘛？係啦，可以做一個短倉啦。咁啊，其實咧依家嘅消息就係大約佢星期4至星期5啦就會解凍噶啦，即係抽到幾多股，其實佢就會公佈嘅。OK，可能你收即係我話1000股，其實未必派晒1000股俾你噶嘛，可能我最後派10股俾你噶嘛。咁剩翻嗰筆錢其實就會解凍，可以變翻 cash 出嚟噶啦。就係買翻龍頭啦。係啊，呢一紮 cash 咧，其實有機會咧就會買翻之前跌得好金
嘅龍頭嘅。咁我哋變相咧，我哋而家香港人，我哋抽唔到 SpaceX 啊嘛，咁我哋應該執落去執咩啊？執啲龍頭股咯。係執啲龍頭股跌得好金嗰啲啊，係啦。係，但係依家誒，如果咁講執啲龍頭股嘅話，依家下星期即係星期一啦開始嚇。咁啊，你覺得係邊啲？其實我覺得嚟緊可能星期一、2、3咧都有個回調出現嘅。咁其實之前跌得比較金嘅，我覺得可能 AVGO 啊呢啲咧，其實係有機會係嚟一個比較大嘅反彈啦。嚟 Nvidia 呢啲啦，都係會比較跌得金少少。另一隻咧就叫 AMD 嘅，都星期五咧跌10%。反而呢一啲跌得比較深少少咧，我覺得佢個反彈嘅幅度相對上又會大啲。即係可以做一個短倉。冇錯，甚至乎咧有啲人可能啲散戶啦，佢一上完市之後佢就會套現噶啦嘛。係。佢套現之後筆錢，其實佢都會買翻啲龍頭股噶嘛。係。其實筆錢咪又會翻翻嚟咯。係。係啦，咁所以其實我哋就反向操作，先買龍頭，我等你哋翻嚟先，跟住我先。我都抽唔到新股。係抽唔到新股，我炒翻上高嘅時候，我先放翻佢噶嘛。係。係啦，即係我哋有個反向操作咯。係加倉啦。係啦，咁另外又可能好多人會質疑啦，喂，其實SpaceX 點會跌咁多啊？嗱，第一樣嘢有禁售期㗎嘛，買有啲機構投資者，佢半年內唔俾賣㗎喎。嗱，Elon Musk簽埋條款喎，366日之後先可以賣㗎喎。係。啲大股東、大機構唔賣咁。其實點解佢會跌到咁多啊？係咪先？其實咧，大家係忽略咗有兩樣嘢嘅。第一樣嘢就係話，佢雖然有30%係叫做俾散戶啦，係咪？咁30%入邊係啦，7成係機構投資者啦。係7成嘅。咁30%入邊，可唔可以俾5%係真嘅街客？有25%係自己有咧？呢啲講出得街㗎嘛？都可以嘅。好似講到內幕交易咁啊！唔係內幕交易，呢個真係好多人都係咁樣做嘅。咁因為派幾多俾你，其實佢自己內定啊嘛，係嘛？咁25%可以俾翻啲相關友好啲嘅人士或者機構去持有咧。咁呢啲人可能就冇一個禁售期啦，係啦。咁佢就可以持付，但係咁15日就可能沽到喎，甚至乎佢一上市就沽到喎。OK，咁呢一個係其中一個盲點，我哋突破咗先。第二個盲點係咩咧？其實係啦，大股東、大機構係有禁售期，但係佢冇一個叫抵押期喎。係，即係佢可以抵押俾銀行或者財仔或者投行。係啊，成日投行係咁樣。係啊，嗰個俾翻投行嘅。係。咁其實可能簡單啲嚟講，佢哋100蚊嘅股票，其實佢係可以抵押攞翻20蚊、30蚊出嚟嘅，OK。即係如果100億，佢抵押翻攞20億出嚟嘅，係啦。咁如果Elon Musk要錢，佢唔需要沽股票嘅，係。佢同幾間大投行講，我將啲股票抵押，我攞翻20% 出嚟，絕對所有嘅投行都會做佢生意嘅，因為佢有80% 嘅安全區域去保護佢嘅，明白？即係如果佢跌50%都唔使 call 窿嘅，知唔知？因為仲未跌到要 call 窿嗰個位係，係啦。但係我想問下，即係呢一個咁樣嘅抵押嘅步驟啦。咁當然你去到上市之後先知佢有幾多人走咗去抵押。但係如果係咪真係越即係機構投資者去抵押嘅量多咗，係令到佢會直接插落去？其實我覺得。啱咁講啦，即係假設問題啦，5% 係街客，25% 係自己有，但係嗰個自己有係冇禁售期，嗰25%沽咧，其實都可以大跌噶啦。哦，係啊，你見咧啲大跌市咧，唔係啲大股東推冧佢嘅，通常係啲街貨一齊推咧，其實都會冧嘅，係啦。咁我自己即係帶出個概念就係話，其實好多嘅有錢人。佢要攞錢，佢唔一定要買股票嘅。好似甲骨文嘅老闆咁，阿 Larry，佢從來都係抵押啲股票攞錢嘅啫。係，因為喺美國稅務嚟講，抵押係唔使交稅嘅。哇！因為佢係一個貸款嚟㗎嘛，係咪？你還翻貸款係唔需要交稅，但係反而你買股票賺咗錢係要交資本利潤稅嘅。所以其實佢哋好中意抵押，就咁解咯。OK， 明白。係啦，咁所以其實大家都可以繼續留意 SpaceX 嘅走向啦。咁我哋啱啱講咗啦，其實可以趁佢吸咗咁多資金，凍結咗咁多資金，咁多龍頭股暴跌嘅時候，反而把呢個機會，跟住等佢哋翻嚟嘅時候，我哋先沽翻貨賺翻錢。係啦，所以應該係趁住呢個 SpaceX 上市嘅時候係撈底。冇錯。咁今集嘅內容咧就差唔多去到呢一度啦。咁大家咧，如果咧對呢條影片有興趣咧，就記得 share 出去啦。咁如果大家咧想即係問我哋問題咧，都喺下底留言嘅。咁我哋都答翻大家。咁記得都上面嘅 QR code 咧去 join 我哋嘅 WhatsApp group。咁咧有更加多最新嘅資訊都可以發放俾大家。另外咧將來仲會舉辦呢個嘅免費嘅 webinar 啦，咁都可以都上面 QR code 去到 join 我哋嘅 WhatsApp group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